瑞銀認股證牛熊證，助你決斷更精明。我哋翻到嚟第三節嘅 Warren 市，一市26,586點左右啊，咁成交額嚟到2032億啦。咁啊睇埋咧上證咧喺08分已經收咗啦，差唔多08分啦，最後係升35點收嘅，收報係4117億4117點啊。咁啊電話方面我哋已經接通咗俾天后噶啦，Hello天后。嗨，大家好。好，大年初八咁啊，祝下天后咧就馬上退休。因為咧就財自咗就可以退休啦，係咪？退而不休呢個係咪祝福嚟嘅？其實我唔知呢個係咪祝福。睇你點樣去理解馬上退休呢一句説話咯。因為賺夠咯。係啦。OK， 喂，天后點睇啊？嗱，你有冇啲嘢祝翻啲觀眾啊？而家咁啊，祝大家出入平安啦。係。咁啊，買嗰樣升嗰樣啦。買最低位啊，沽最高位啊。咁似你嘅？冇。喂，嗱個市咧基本上就好錯啦，琴日先沽，係琴日大升啦，咁啊假啲咁樣，今日大跌啦，咁啊落翻嚟挨近翻條50天，暫時頂住啦。過埋呢個長假啦，春節咁啊，有冇啲 update 啊？即係成個市況嘅睇法。其實佢都係上落市啫嘛，你覺得佢有特別咩？個市就上落市，但係啲個股好特別㗎。好特別，有啲特別犀。一拎嚟講，我都冇諗過騰訊犀到。係喎，胡一年喎，騰訊得唔得？胡一年，即係520都有。係咯，所以你話冇特別都唔係㗎，都幾特別㗎，其實。唔係啲科指係好差，啲科技股係好差。所以嗱，唔好睇個別先，咁個指數先俾啲睇法大家先啦，就係上落市係嘛？指數仲係上落，直至除非佢下邊打爆個300263打得爆，再向下啲。上邊企唔到274，唔好同我講佢會再升。係，即係下邊263，上面274，睇下打爆邊就行邊啦，係咪咁啊 ？Yes。好啊，咁啊個股嘅話，我記得上次你就叫人 all in 咗中移動啦，咁啊叫 all in 啊，起碼唔使死啊呢隻。係咯 ，all in 咗之後，而家就好翻少少嘅，其實不過未上翻個80蚊咁解啫，其實冇乜嘢嘅 ，OK 悶啫。嘢啊，冇咩事。悶啫，我唔記得上次俾邊隻添，上次好似佢話78至80蚊買，即係80蚊樓下啦，78係咯，76做防守嘛，冇事。6056發啦嚇，即係72個8嘅牛啦，6056發發興60568咁啊。我睇埋啦，琴日好似隻762都回穩翻啲啊，但係就未補裂口啦。咁喂，有冇啲利是股啊，或者嚟緊想寫乜嘢股嗰啲啊？冇乜喎，即係你今日我勉為其難寫都係，我都唔知寫乜好，係。有冇心水啊？冇啊！我睇咗幾份報告都話隻網易雲音樂係 O K 嘅呢啲位，即係個估值變得平。O K， 即係話而家跌咗落嚟呢啲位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即係話合理咯，呢啲估值去翻。150幾就真係好耐冇見過，同埋從高位計跌咗一半嘅。係啊，咁你大部分其實啲大行都係睇有283度嘅。係。咁我覺得呢啲位你咪睇下佢係咪捉底 try 下咯。係呢隻就連輪都冇嘅9899咁啊！大家 try 下嘅話就買些少正。係啊，你150蚊做防守，你幾蚊雞啊嘛？咩做防守啊？85蚊做個防守位啊！85蚊即係做幾蚊啫喎？幾蚊穿咪打咪就係咁樣先抵搏啊嘛！cheap 精嚟喎呢啲。咁搏幾多錢啊？
博佢起碼翻180至200啦。 180至200，OK， 150指，OK。我驚佢錯鬼死你個止蝕位啊嘛，咁近又唔知啊。唔係，咁你中意用多少少啦，嗯，唔多對啦。我點解會用85？好似有條線啊。唔好理啦。總之你講嘅或者你寫嘅，佢哋會留意住㗎啦嚇。咁呢啲都係喂，真係好耐冇見過㗎啦呢啲。係啊，呢啲都係低位嘢啊，我就覺得可以大家試一試嘅，係啦。猜啫，冇壞。好啊，美股有冇咩嘢研究過啊？或者阿 Eric 有冇啲咩好嘢啊？美股不如睇下咩？琴日我喺信報寫過隻咩喎？咩啊？阿木姐都增持咗一隻咯 ，CLWV。咁阿木姐好似麻麻地喎，而家大佬。唔係喎，琴晚 OK 喎。方舟就嚟沉喎，方舟算唔算啊？琴日盤前係86嘅啫喎，86至88。CRWV 而家插翻90啊。OK， 寫佢有冇啲咩特別嘅睇法或者原因嘅？喂，跌咗好多呢隻嘢。係。咁但係呢隻我記得好似係 Nvidia 概念股嚟嘅。係啊，咁點啊？你覺得 Nvidia 會死咩 ？Nvidia 業績喎，會唔會驚緊啊？搞埋佢啊！因為咪話如果驚嘅，等埋業績先咯。佢好似同一日公佈嘅。都係聽日啊！即係都係90，你嗰陣時寫係幾多錢啊？琴日寫係88蚊，86至88蚊啫嘛。琴日88蚊 ，OK。咁而家都係90。咁你而家爭幾蚊啫？有冇話睇幾多啊？嚇！上邊睇佢破翻上翻去120度啦。哇！120啊！120仲得了嘅？咁窒嘅你？我話120仲得了嘅喂。喂，大佬84嘅人哋高位，高位140佢上得翻82，係咪股王？咁84蚊嘅佢高位，上翻100蚊先得唔得啊？100咯，100蚊幾蚊？大佬10%，企翻穩100蚊先得唔得啊？好。咩位止蝕啊？咩啊？咩位止蝕啊？我睇82啊，82唔好穿啊喂，大家。82蚊止蝕 ，OK， 好，82蚊止蝕。喂，好多都有啊，好多 number，撩下撩到你啲 number 啦，又 OK 啊。有咩啊？米啲人做咩啊？哦，米咩事？我哋話你件衫咁都留意到啊！你件衫係貴嘢，大佬啊，天后着我啲全部貴嘢嚟㗎。呢件衫貴嘢嚟咩？我喺屋企着嘅啫，我要家居服。好似你而家你又唔係今個禮拜走啊嘛，係嘛？我禮拜4晚飛啊，因為我禮拜5趕住翻去食飯。OK， 睇下先有冇啲。佢問我現在揸我估喎，渣。邊個死咗啊？唔係，佢講佢啱先玩遊戲嗰隻嘢。哦。係，佢講佢啱先玩遊戲嗰隻嘢啫，係啦。有人問我啊，依家揸定沽緊啊？揸。佢揸緊嘅。喂，另外有觀眾問你阿里點睇？你600揸。有觀眾問你阿里點睇，買唔買得喎？哇！阿里，我覺得呢啲位你要買就係依試下噶啦。不過我 group 有人紅緊喎，黐筋。有人咩聽唔到？佢喺度紅緊，佢問我紅唔紅好，我話你自己嚟啦。紅緊 OK， 咁即係咁兩邊實有人做嘅，條街咪得一邊嘅。嚇！但係呢啲位唔紅啦嘛？哇！但係咁嘅幅圖，最憎呢啲。呢啲位都係左147唔好再穿啦！你睇下你見唔見到佢幅圖啊？今日日線咩事？有咩事發生？張圖嗱，佢上日咪一支陽燭嘅，係前日咪一支陰嘅，今日又係咁。好彩佢今日嗰支唔係揼冚，係前日嗰支咁樣咯。OK，呢個叫咩？反春代走勢嘅死緊。反春代有呢樣嘢嘅咩？係我自己研發㗎。研發添啊，咁犀利啊！佢再穿147佢死。OK， 好啊。佢再爆埋之前嗰個袋。我見條街有啲刺激嘢啦。如果你話博阿里，不過真係刺激嘅。5月到期9倍槓桿就波通23663，
咁要睇下啲開價靚唔靚啦嚇，大家及一及啊，我幫你哋及啊。如果你話想你及啦，要留意隻喂唔係喎，呢隻點解咁細價嘅？有冇睇錯？23663 OK， 54對55喎，好靚啊開價。摩通9倍幾槓桿，5月11到期，偏短身，都唔係好短嘅2個半月。你話呢啲位想考慮撈嘅，有冇話如果呢啲位應該 set 翻咩位止蝕啊？嗱，我見到咧，其實隻阿里下邊仲有個裂口啊，補埋咧就補晒㗎啦，145啊，係啊，係啦，我覺得你落去補埋，你唔好穿咯，同埋你最好補完即日上翻148啦，如果你要補，係啊，再如果穿收147，我覺得唔係好，係啊，就係我講嗰隻。好，佢哋問聽日阿波叔講嘢，你係咪好期待喎？冇啊，冇期待，冇期待，冇感覺㗎嘛，波叔嚇？你偶像嚟㗎嘛，波叔？冇感覺啊！佢講咩咁咪咁咯。除非佢忽然間同我講話，喂，大幅減稅、大幅退稅，如果唔係冇 feel， 冇完全零 feel。即係冇乜特別嘅。喂，證券界你熟㗎嘛？有咩啫？你覺得？如果係嘅，我覺得佢嗱嗱聲行嗰個啦，唔好一手計啦，學美股一股啦。佢而家不過琴晚同啲朋友食飯，大家就講開咗一樣。佢而家唔係話諮詢緊咩？嗱，如果咧，其實咧，如果香港真係改一股咧，咁以後啲人咧就冇得合股供股啦。嗱，美股唔興呢樣嘢嘅，美股其實通常係唔會批你合股嘅。即係美股你跌穿嗰個咪會要你除牌嘅，我會唔會得俾你合？係啊，就係咁咯。同埋供股都少嘅，即係如果佢轉咗一股股嘅話咧，我唔知第時啲人供股點。唔係啊，之前佢諮詢完咧，佢掉咗個方案出嚟㗎。咁啊話即係分幾，即係而家就即係幾多股為一手咁樣咧。咁啊，全香港嚟計有幾廿個嘅即係幾廿個組合啊嘛。係啦，組合。咁就嚟緊，淨係可以得幾個咁樣啦，類似就都唔係話一股一手，即係咁樣買咯。係啊。其實如果一股嘅話，就杜絕晒人哋做嗰啲蠱惑嘢啦。哦，咁樣嘅原來。梗係啦，你一股，你以後點同你玩供啊合搞唔到你一股。咁而家佢唔係咁做係咪？即係話變相佢又 OK 咁，即係繼續可以以前咁樣玩法。唔想杜絕啊！有啲人都要咁樣揾食啊，大佬啊！真係即係好似有時啲 friend 話，合咗佢啦。咁有啲唔係好明，合嚟做咩？插過咗再。咁但係你有冇聽過坊間有咩傳聞啊？冇啊！即係今次嗰個財政預算案有冇聽到啊？即係應該你解決唔到，即係你仲係會放水俾人合股啊成嘅，佢唔會有一股噶啦。即係好似你話齋，可能減少啲組合咯。有冇聽過話對樓嗰啲有冇咩傳聞啊？吓，仲要咩傳聞啊？而家啲樓價 steady 咗啦，慢慢升啊啲豪宅。即係意思係多添啊豪宅。有冇話有啲幫樓嘅措施出啊？再咪應該唔冇啦。我覺得唔需要咯，佢冇需要咁做咯。你要佢點幫？所以一嘢。我反而即係，不過唔好講啦。乜嘢啊？冇，即係反而大埔嗰度啲，即係譬如收購方案啊，各樣嘢其實嗰度都幾棘㗎應該。咁我個就唔會關阿波叔呢個財政預算案事嘅。唔係，咁你要抽40幾億出嚟㗎嘛？如果你要收購。啊。咁有啲人就講咁係咪做咗呢一次之後，以後全部有咩事政府包底，即係再發生呢啲事，當然大家唔想啦。好。好啦，喂，咁我差唔多啊，不如講到呢度啊，天后。好啊，禮拜五再講啦。禮拜五我就翻咗台灣。好啊，到時傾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嗱，啱咧，I 交 Boo 咧就出嚟講咗嘢嘅，針對今次就德國訪華啦，咁 I 交 Boo 佢今日係邊個講嘢咧？就冇講邊個講嘢。總之咧就話阿總理今次啦嚟將高規格啦率領佢嘅貿易代表團嚟訪華，來自汽車、
化工、新科啊，即係生物製藥啊。OK， 咁啊機械製造，因為都話佢去語樹嘅啦。咁啊循環經濟等嘅啊，德國優勢領域嘅30家頭部公司咧企業啊嚟高管嚟訪啦啊。咁就高度即係要去重視對德國嘅經貿合作啦，各樣嘢積極籌備中德經濟顧問委員會座談咩企業咩活動啦咁樣啦嚇。咁頭先嘅行業上嘅已經講咗㗎啦啊，即係喺個外交部嗰個今日個記